我叫陳老正，職業係一個囚犯。坐監對我嚟講啊，即係度假。呢度每朝6半叫坐，9點入數期做嘢，10點之後釘蓋瞓覺。新人唔識嘢嘅，教下佢啦。我聽瑪麗蓮夢露講過，結婚係女人最重要嘅日子，我都唔喺佢身邊，叫我為人夫。醫生話奶奶係急性腎衰竭，親屬換腎嘅存活率係最高。我而家喺度坐緊啊，我點出換啊？我冇晒辦法啦，我根本就冇路行。我條料出嚟，講我嘅話你聽。仲有邊個聽唔順眼？這什麼東西啊？哪裡走啊？多個香港多隻鬼啊！你錯我咗20年啦，你覺得我會放過呢個機會咩？點解仆街玩到冇嘢好玩，玩屠肉啊？讀多幾年書係唔同啲喎。其實呢啲只係一啲細分子重複連結成為大分子造成嘅反應咧。望住我做咩啫？讀過幾年書可以睇唔起人啊？